接台前，好，1:45 ，OK， 系啦，咁跟住咧2:00集會就會開始啦，然後咧我哋跟住就會係按住情況，我哋就會起步各樣。咁咧起步，我哋會係喺呢一邊，我手指住呢一邊嘅出口出發嘅，係啦。咁如果當中有人係行動不便，佢哋想可能即係接近啲出發嘅位置咧，咁你哋可以自己咧去安排一下。 另外，如果你知道你有朋友可能係坐輪椅嘅，或者咧佢係有其他嘅特定嘅需要咧，其實維園嘅泳池下邊，維園泳池下邊咧都有一個嘅地方咧係俾大家係嗰度集合。咁所以咧，對於其他可能坐輪椅嘅朋友啊，或者係唔方便入嚟草地嘅朋友咧，都可以喺嗰度集合等待。咁大家可以幫手咧通知你哋嘅朋友，好唔好啊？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之後，請大家咧向呢個方向嚇。 我手指嘅呢一個方向，然後兜一個圈咧去後邊。咁草尾而家其實已經過咗半場，係坐滿人啦。我哋見到，咁我哋希望咧，大家可以喺後邊咁樣樣。咁陣間出發嘅時候咧，將會喺呢一個出口。出發嘅時候將會呢個出口。好，嗱，全新聞觀眾大家好啊！我哋而家身處喺維園啊，中央草坪，亦都喺今日啊元旦遊行。 嘅集合地點，我哋見到咧，現時1:41啦，但係基本上咧，維園大半個嘅球場咧，都已經坐滿曬人啦。咁啊，陣間1:09嘅時候啊，1:45啦，咁民陣召集人啦，甚至乎應該就會出嚟咧，就回應記者嘅。銅鑼灣個方向入嚟維園草地啦。 如果係其他市民啊，因為我哋個起點咧就喺而家台嘅左手邊嗰度作為起點嘅，所以稍後嘅時間咧，如果各位市民想入嚟維園草地咧，或者就要經過台右邊嗰度兜一兜，去翻銅鑼灣嘅方向入嚟啦。係啦，咁我哋見到咧，其實今日啊都有好多唔同嘅新組織嘅工會啊，咁啊其實咧都會有個旗隊啊，咁啊。 一齊咧就會應該相信咧就會喺遊行啦個龍頭位置咧咁啊都一齊行嘅，咁啊都見到好多唔同嘅工會啦，例如有港鐵嘅新動力啦，跟住之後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各行各業啊嘅工會。同時間咧今日好多新嘅工會咧都會喺遊行路線嘅期間啊都設置咧好多唔同嘅街站，咁啊都呼籲好多未加入工會啦，或者對工會未有了解嘅人士啊都可以過去了解或者加入佢哋嘅工會。 咁啊，現場咧另一邊咧都見到啊，有一紮嘅美國旗啊嘅旗隊。咁其實佢哋都比較早嚟啊，大概咧1:00左右咧，其實就個旗隊啊都已經齊集咗噶啦。咁啊，相信陣間咧個旗隊啊都會跟住隊頭一方向一齊行，因為咧陣間個人龍啊咁就會先向天后方向嗰邊開始行啦，然後就兜翻向銅鑼灣方向，再向翻灣仔方向嗰邊行嘅。 咁啊，都係歷來啊元旦遊行咧，或者係民政嘅遊行啦，主要嘅路線之一。咁啊，通常咧民政嘅遊行嘅隊頭咧，咁其實都會有架車啦，咁就開路。咁啊，同埋架車都有喇叭嘅，咁啊，相信大家都會易揾到龍頭。同時啊，今日咧，大家唔知有冇發現啊？今次元旦遊行咧，民間信嘅宣傳咧都比較多啊，就呼籲啊。 參與遊行嘅人士咧，其實就最好啊，就入維園再出去，因為咧都希望可以統計到個人數，因為過去咧都有俾人話有啲嘅插隊嘅情況啦，咁就好似比較難就統計人數，所以咧今次都見到比較多嘅文宣咧，就呼籲啲市民就無論點都好啊，咁啊點都要遊行都要經過維園或者要入維園再出翻去。 咁啊，希望可以啊計好呢個人數咁樣。咁啊，對上一次大型嘅遊行就民陣宣布咧，就有80萬人嘅，就大家都會好期待啊，或者都會留意到底今次個集會唔會超過80萬人咧？咁啊都，誒，sorry。 嗱，咁啊，見到咧，其實開始好多人啦，咁啊都嗌緊口號噶啦。多謝大家稍後啊！咁我再重申翻啦，我哋個集會咧就大概2:00就會開始噶啦。咁麻煩而家啱啱入嚟進場嘅朋友咧，儘量嗱喺銅鑼灣嗰邊嘅草地等候，因為咧我哋呢邊
近台呢邊會係出口嚟嘅，一間遊行嘅出口位呢邊。咁啊，見到好多唔同工會啊，今日都銅鑼灣。有言語治療師啦，有一啲嘅金融業啦，亦都有啲係建築行業。如果大家嗌咩嗌口號，可能等一陣啦，因為我哋嘅召集人咧好快會幫咪同埋會講宣言嘅，可能需要大家等一陣。我哋等一等我哋召集人嘅準備。係咪留翻空台前少少嘅地方俾傳媒嘅朋友，我哋傳媒即係我哋朋友嚟嘅，留翻俾傳媒嘅朋友，我盡量留翻空台前面嘅地，盡量唔好喺我哋台前喺記者同埋台之間橫過。哇！咁我哋一陣而家就 set 部機，因為咧陣間咧民陣召集人啊嘛，大家都見到啊，岑子傑咧，咁啊陣間咧都會讀大會宣言啦，同埋咧會回應翻啲記者提問。因為喺遊行嘅前夕啊，都出現咗好多唔同嘅情況啦，例如其中一樣最特別啊，就係咧。警方就向民陣講，就有人發布一啲咧係比較激進嘅文宣啊，咁就係懷疑係。如果入嚟嘅朋友就可以沿住改圖啦。咁啊，民陣咧都要出嚟澄清翻，就唔係佢哋整。我哋去草地嘅後面，咁我哋順翻條路一齊入啊，好唔好啊？唔該曬各位，唔該曬各位合作，唔該曬各位。咁啊，人真係好多好多啊！基本上咧，其實記者大概十二點鐘都已經到咗維園啦。其實都見到人咧，係好早都已經開始有好多大人啦、小朋友啦、家長啦，咁啊都好早就已經到咗維園嘅草坪。咁啊陣間搏咪咧，咁就我哋就 set 定個腳架，咁啊陣間記者就上前咧就舉一舉咪啊，咁啊為咗收音收好啲。好，謝謝啊！好，正。於建文，俾個位，俾。好，我set機先啊，因為大家都見到啲行家都到齊曬。Thanks。佢叫佢貓貓弟啊！佢話佢會貓王。OK。Sorry。嚟啦，幾多錢？哦，好。你入曬啦，你入曬鏡啦。等佢個位用佢，等佢錢就貓過嚟。咁啊，陣間。要入曬大家嘅。啊，咁又過緊嚟啦，應該。好好，唔該，暫時停一停口號啊！我哋而家傳媒訪問嘅，唔該曬你各位，唔該曬。嗱，唔好咁遲啦，記者。好，民陣發起今日嘅元旦遊行咧，依家只係兩點鐘，我哋個圍院咧嘅草地咧已經大半個已經企滿曬人，我哋呼籲大家咧仍然要 call 多啲人一齊出嚟。我哋依家見到咧，即係唔需要等，即係2020，其實我哋嘅政府已經開始秋後算帳，尤其是教育界係首當其衝嘅。我哋好希望我哋嘅市民可以企出嚟。邊一個受打壓，我哋就邊一個，我哋就企埋去嗰度，我哋一齊去聲援佢。仲有星火基金，亦都係被即係屈佢哋係洗黑錢，我哋一定要同所有被打壓嘅人去同行。咁
我哋呼吁大家系要多啲出嚟。咁我哋即系希望今日可以即系和平畅顺咁样去行到，呼吁警方系要克制，即系不要去再挑衅我哋嘅市民。你看到而家嗰個草地咧都差唔多係即係冇咗啦，會唔會話即係原本明年三點先會出發啦？咁但係會唔會話今日都冇提早出發？我哋仍然同警方去夾緊啦，我估計應該可能會提早出發嘅。咁但係無論如何，即係我哋仍然要多啲人去參加，尤其是要用我哋嘅人數去話俾我哋依家還押嘅79位手足知道，我哋香港人冇放棄佢哋，亦都冇放棄五大訴求。正如我啱啱所講，其實我哋要並肩同行，毋忘初衷。在這個運動去到現在，我們已經看到政府打壓著星火，打壓著老師，甚至乎下一波的可能是公務員，隨時也都去到我們的各位。我們很希望所有被打壓的人，我們都不會忘記他們，我們都不會放棄他們，哪一個被打壓，我們就跟哪一個並肩同行，繼續去爭取五大訴求，無忘我們的初心。你沒有說如果在遊行期間有些好事發生的地方，我哋民陣一定係會首先保護好我哋即係參加遊行嘅市民嘅安全，咁我哋會即係適當咁樣去處理嗰啲嘅地區。咁我哋都係呼籲，即係我哋見到所有嘅衝突，往往都係由警方去挑釁，即係首先帶頭。即係你譬如你見到琴日嘅，即係啲市民都只係嗌即係五大訴求缺一不可。一啲嘅口號嘅時候啦，其實警察就已經要射呢一個即係催淚彈啊咁樣，呢個係我哋接受唔到嘅。我哋希望警方能夠克制，可以令到我哋嘅遊行可以和平咁樣去發生。其實就好似六一六咁樣，只要警方唔好亂咁即係輕舉妄動咧，遊行必然可以即係暢順咁樣舉行。之前而家係咪未決定喺兩點提前？呢一個我哋要同警方夾，即係我哋要提前起步嘅話，要通知佢啦。佢亦都覺得我哋人數多，我哋先會提前起步嘅。但我哋預計應該會早過三點起步。今日其實係安排咗幾多個狗閘？我哋依家其實係即係有超過200個狗閘，包括係有呢一啲街閘。我哋好多謝咁多個政黨，即係都沿途幫我哋擺設街閘。咁如果市民喺即係遊行嘅路線上邊有啲咩需要幫手嘅，都可以歡迎揾我哋嘅街閘，我哋係會即係幫手。風險嘅位置，好似大公報啊、中資銀行嗰啲咧，放多啲狗柴喺度。我哋有狗柴，我哋會有同警方去安排咧，即係喺唔同嘅地方都會有我哋嘅狗柴喺呢一度。我覺得最高風險就係一啲輕舉妄動嘅警察駐守嘅地方係最高風險嘅，即係我哋都係希望我哋嘅警察首先即係管好自己把口，表現翻一個紀律部隊應有嘅形象出嚟。今年遊行咧，即係特別設咗好多唔同公共街站啦，同埋呢條馬遊行。今年的元旦遊行，我估計會比往年多，尤其是去這個即踏入2020年，我們很可悲，我們2019年的五大訴求要帶到2020年繼續去爭取。我們面對的打壓，其實我們是已經即是預示到他們來緊的了。在這一段時間，我們必須要做好一個積極備戰。我們加入工會，其實是令到我們有更加組織力，有機會可以發動到三大，亦都可以在未來的一啲嘅選舉上邊咧，會有一啲工會上邊嘅一啲嘅支持。咁希望大家透過今次元旦遊行，可以即係喺我哋沿途上邊去睇唔同工會嘅街站。我哋喺修頓球場後邊就有好多唔同嘅街站噶啦。咁另外喺終點遮打道行人專用區咧，亦都有20多個嘅即係工會嘅 booth 喺度嘅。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透過元旦遊行，可以加入到大家可以加入嘅工會。好，唔該曬，唔該曬。有冇説明 ？Sorry。好，咁就民陣啦。咁啊，好，唔該曬。幫麥咧就簡單完成咗啦。我而家講翻個情況先。而家我哋麻煩咧，盡量留空我哋嘅右手邊嘅通道，等而家入場嘅朋友可以去我哋草地近銅鑼灣嗰邊。因為咧嗰邊，我而家遠遠睇咧，其實嗰邊仲比較空嘅，咁啊比較遲入嚟嘅，我希望你哋可以行去草地近銅鑼灣嗰邊方向稍後嘅，多謝各位。Thank you very much for joining us the rally today. I've noticed that there are many people who are over here. Would you please help us and move across the lawn over here and go to the back? Because that will be where we start our rally to exit the lawn. So please, may I have your cooperation?And help to move along and get to the back of the lawn. There are still some spaces at the back. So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cooperation. Hello.
今日遊行咧，好，多謝各位開始啊，準備咁啊，今日咧都應該會有好多唔同嘅人士。五大訴求。反警暴，一啲知名嘅人士，咁啊见到立法会议员郭嘉琪啦，可能大家都唔系好熟，有冇一啲人可以上嚟同我教一教啊？唔该，系大家嘅口号系层出不穷嘅，好，俾你啦，好，系要查警暴，止警方，再嚟一次，查警暴，止警方，成立独立调查委员会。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我要真普選，我要真普選，釋放所有政治犯，釋放所有政治犯，捍衛人權，捍衛人權，追究警暴，追究警暴，呢樣嘢好緊要，警暴咁需要點啊？梗唔可以俾你加人工啦，係咪啊？反對警察。系经历咗咁六个，系经历咗六个月嘅抗争，系受尽唔同嘅打压，但我哋有一样嘢都要坚持嘅，就系并肩同行，无惧打压，无惧打压，并肩同行，并肩同行。打晒钱币，摊晒肉。我哋都聽到好多唔同嘅口號，我哋都可以繼續再嗌多幾次嘅，係咪啊？有一樣嘢我哋一定唔可以唔記得嘅，五大訴求，五大訴求，查警報，查警報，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現場有很多口號，民陣都是呼籲，都是歡迎大家呢可以呢去嗌下屬於自己的口號嘅。跟住而家呢、我哋有請，我哋而家呢有請劉永康呢上嚟同我哋發言，我哋分享一下。民間集會團隊劉永康，唔該曬你。大家好，我是民間集會團隊的劉永康。首先今天很多謝民陣給我機會，我和大家講幾句啦。咁亦都好歡迎大家同我哋一起進入呢個二十一世紀嘅二十年代，呢、這個將會係全民抗爭對抗暴政嘅年代。大家俾啲掌聲自己。咁趁住我哋進入一個新嘅年代，我今日都想喺呢度咧，趁呢個機會同大家回顧一下香港人過去經歷咗嘅幾個年代。咁首先就係上世紀嘅九十年代，亦都係我出世嘅年代。呢個係一個充滿住憂慮同埋擔心嘅年代。香港人經歷咗八九民運之後，我哋一直都唔知道前程係點樣樣，所以好多人咧就選擇移民，亦都更多人選擇留喺香港。抱住對民主回歸的憧憬，迎向了1997年，之後我們就進入了一個遷徙的年代。這個是香港人和中國人的蜜月期的年代。03年的沙士過後，中國用一些自由行或者 CEPA 的方式振興香港經濟，令到香港人和中國人的身份認同上升到最高點。在08年的北京奧運的時候更加去到巔峰。當年我還是讀中學的時候，我還看著電視會支持北京中國隊的奧運的建議，現在想起真的覺得有些羞恥，恥與為伍。但是奧運的獎牌並不能夠改變中共極權的本質。終於我們去到2010年代，就是本土抗爭意識興起的年代。2010年的反高鐵運動就是我們這一場抗爭的開端。當年一地兩檢正式開始推行，正式開始審議，亦都是香港土地被送中的一個先例的開始。
此後我哋經歷咗2012年嘅反國教，13年嘅光復行動，14年嘅雨傘革命，16年嘅魚蛋革命，以至之後無數嘅 DQ 事件，累積落嚟嘅仇恨，累積落嚟嘅血，終於喺2010年代嘅最後一個半年，即係2019年嘅下半年，徹底爆發，我哋要同佢算一盤帳。進入到2020年代，我哋將會全民抗爭，2020年代將會一個怎樣的年代呢？這個是自小我看科幻小說會描述的年代來的，似乎人力都將會在這個年代登陸火星，所以這個將會屬於新潮流的時代，這個時代容得下科技，容得下人民，就是容不下獨裁者。但請大家都不要忘記，今天我們聚集在這裡，但亦都有很多很多的手足，今天是沒辦法見到2020年的第一個日出的，他們可能是被囚禁，可能要流亡，或者是根本已經犧牲了，所以我們一定要繼承他們的意志，在接下來的這一年，甚至乎接下來的十年裡面，我們要將香港改變，變成一個更好的香港，我們要令到2020年代成為一個全民抗爭的年代，亦都有一個人民勝利、人民當家作主的年代。我們將要用這個年代建立一個更加公平、更加美好、更加民主的香港，所以我們一定要堅持到底，一定要贏這場仗。因為如果我們輸了的話，接下來的這個十年，我們將會見到的是有超過6000個被捕人士將會面臨暴動的控罪，他們將要用十年的時間過一個冤獄的年代，大家想不想這樣啊？釋放被捕人士，撤回暴動定性，撤回暴動定性。所以希望大家，我們這個2020年代，一個抗爭的年代，全面反抗的年代，就由今日2020年1月1號的元旦大遊行開始，一路蔓延到整個2020年，直至到下一個年代，再下一個年代，再下一個年代，直到我們的下一代，當他們問我阿爸，當年2020年代香港人發生大變的時候，你做了些什麼啊？我希望我可以無悔無咎地跟他說，你阿爸當年就在2020年曾經竭盡一切所能去爭取，為了幫你保留一住一個最靚最可愛的香港。多謝各位。多謝劉永康為我們發言。我們再講一次，我們今天一定要喊的口號是五大訴求團結不可。我們今年一月一號，今日這一年的第一日，我們仍然要記住這個初心，因為我們還未贏這一場仗，大家要記住這一件事，繼續堅持下去。好，咁而家咧就再作少呼籲先。嗱，而家喺我哋台前所見咧，其實圍院嘅草地同埋圍院草地出面嘅緩跑徑咧，都近乎係企滿人啦。但係我哋相信今日會出席嘅人，絕對唔只係圍院草地嘅呢度人，因為我哋知道無論喺銅鑼灣定天后，都有好多嘅市民，好多香港人一直都係過緊嚟，因為我相信今日元旦遊行，我哋係一個展示決心嘅時機，所以喺度呼籲一下，如果你仲有朋友屋企人未出嚟嘅話，可以叫佢哋而家出嚟，我哋等埋佢，我哋今日我哋會等埋所有人，因為我哋今日所有人係一齊行呢一條路，正如我哋過去六個月一樣，每一個人一齊行，齊上齊落，永遠唔會放棄另外一個，唔會放棄其他人，好唔好啊？咁然後咧，而家因為其實我哋嘅前後左右都已經好多人啦。咁由於咧
警方咧就話我哋台咧。台嘅左手邊咧就愛嚟做遊行嘅起點嘅，咁因為警方咧就話嗰度太過擠迫，咁就叫我哋咧呼籲嗰啲市民係喺銅鑼灣嘅方向進入去維園嘅草地嘅，咁我哋都會盡力咁配合啦。所以我哋希望大家咧喺大台左手邊呢個咧就唔好再入嚟啦，咁就可以經銅鑼灣嘅方向進入維園嘅草地。咁我相信咧，各位市民無論係遊行啦，定係一陣間成個遊行去中環嘅過程咧，都係會好合作咁樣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台嘅左手邊咧，就唔會再俾，即係希望市民如果台嘅左手邊經過咧，就去翻銅鑼灣嘅方向入嚟維園嘅草地啦。然後我哋下一位咧，亦都有一個發言嘅代表咧，我哋請到學界國際代表團嘅代表張坤陽咧上嚟為我哋講幾句説話嘅，唔該。好，咁就張坤陽啦，咪咧張浩會講嘢。各位大家好，我係張坤陽，新年。今日咧係2020年嘅第一日，呢一場嘅運動由舊年嘅6月9號去到今年嘅1月1號，超過咗差不多7个月啦，香港人叻唔叻啊？叻！好多人都會覺得香港人好叻，但我呢度想同大家講一聲，就係香港人未夠叻。點解呢？去到2020年啦，我哋迎接呢個2020年，但係同一時間唔好忘記，有好多人只能夠永遠留喺2019年，唔能夠同我哋一齊面對2020年抗爭。每耐多一日，代表我哋就會多一個手足嘅受苦，所以我哋係一定要努力去抗爭。各位，我哋第一個要多謝嘅係咩呢？多謝勇武嘅手足。過去我哋之前去推動美國人權民主法案嘅時候，喺11月遇上好多嘅掣肘，點解可以法案通過到？是因為多謝勇武的手足，在中大、在理大勇武抗爭。我們和勇武的手足絕不割席。同一時間，我們都要多謝各位的和理非。香港過去由2016年的魚蛋革命開始，一開頭香港人未必接受到武力的升級，未必接受到武力的抗爭，但是19年香港人全面接受到和理非，亦都全面地擁抱勇武的人士。今天我們要做到和勇不分，才可以將這個抗爭帶入新的高度。同一時間都多謝民陣的邀請給我們講嘢，同一時間我都想呼應今天民陣的主題，很開心。過去可能很多人批評民陣太過和理非，但同一時間我們都見到民陣是進步緊。今天這個的主題我們見到有不同的工會，他們在這裡，我們大家要一起加入這個工會，因為未來香港我們需要一個大規模的罷工，我們要入工會，我們要入那些不同的一些不同的基金，我們要給一個的罷工基金去支援各位罷工的手足。在這個情況底下，希望各位真正元老經過都可以找自己所屬的工會。同一時間不要忘記，今天還有一個很重要的一個的訴求，就是不單止是教育界和不同的界別，我們都要是面對不同的清算，我們要防止他們的清算。上個月我在香港見過由美國來的一些國會的代表，他跟我說，他說希望未來我們的制裁報告除了是可以針對一些個別的人士，更加是一個全方位香港自治的檢討。簡而言之，我們需要每一行每一頁的各位香港人去督悔，如果教育界夠膽去清算學生，夠膽清算老師，我們就要督他悔。我們跟美國國會說，我們跟自由世界說，一定要制裁他們。不單止教育界，我們不同的界別，例如金融界，上個月匯豐
取消星火的户口，香港警方冻结星火7000万的资产，这一笔账我们一定会宣布底，我们要制裁所有亲中卖港的企业。还有不同的企业过去亦都是因为中国的经济实力而跪低，早前我们大家都知道国泰有很多为了撑香港的空姐、空少、飞机师，因为星盘这一场的运动都被国泰无理解雇，所以很多这些的企业我们都要靠大家去督灰，每一行每一业的人士靠你们督灰讲给我们听，同一时间我们会制作新的制裁报告，去完全我们要制裁这一批企业，大家要记住守护香港的自治，不是单纯我们这样讲就得了，我们一定要继续在新的一年去透过国际和本地勇武不同的战士一起走下去，大家好不好？好。还有到最后我都同意有些朋友的讲法的，今天我见到有些人都拿着一些牌的写着什么天灭中共，我们记住共产党就是我们的敌人，我们由现在开始我们就要针对共产政权，我们不要忘记是因为中国令到我们香港变到今时今日紧，所以我们来紧新的一年好像刘伟康这样讲，好像其他人所讲开启新的抗争，不要再迷恋，不要太迷恋制度内的抗争，我们一定要针对中国，我们要制裁中国。五大诉求，五大诉求，光复香港，光复香港，多谢各位。好，多谢张坤阳。好啦，我讲翻一啲行政少少嘅嘢先。首先都系我哋嘅维园草地接近爆满噶啦，但系咧仍然好多市民想加入我哋嘅游行、我哋嘅集会嘅，所以如果大家知道仲有朋友嚟紧维园嘅咧，请佢哋麻烦帮手，请佢哋喺尽量喺铜锣湾方向进入维园嘅草地，唔该晒。第二样嘢就系话剛才我們講了我們民間人民陣線今天的元旦遊行，其實大家可能見到 我的右手邊，大家左手邊很多工會的旗幟，今天呢有兩個比較大的街站，一個在修頓，一個在遮打，那裡會有總共42個工會召集一個新的會員。我想提醒大家，我們現在香港我們要打工會戰，我們可能會將來靠這班工會籌集很多工業行動，甚至是罷工罷市，所以各位如果見到你是那行的，即是我現在就目測，即是有港鐵啦，有白領同行啦，有一些是金融或者是社會及政治組織從業員的工會，咁如果大家係嗰行咧，大家唔好怕醜啦。我哋香港嘅工會嘅發展，即係真係比較落後，咁所以大家一陣間經過兩個街站，睇一睇有冇自己適合嘅工會。我哋參與呢、這個和理非唔係淨係遊行集會㗎，參加工會關注自己嘅行業，關注自己嘅權益，都係我哋民主運動呢、這個社會運動嘅一部分。係正如啱啱昆陽所講，我哋民陣的確係進步緊嘅，係啊。點解咁講呢？因為我哋一開頭和李飛咁樣喺度，即係帶領，即係同大家一齊同行啦。但係其實我哋都希望有一樣嘢要做嘅，就係同大家一齊講和李同埋勇武兩派嘅人唔可以分割。切合翻今日嘅主題，我哋一定要繼續落去並肩同行。所以呢，我哋今日都請咗好多唔同嘅界別嘅朋友上嚟發言咁樣嘅。好，咁我哋直接講啦。我哋跟住會上台嘅朋友係大家過往呢幾個月喺電視上經常會見到佢哋嘅黑影，民間記者會嘅代表，多謝佢哋。咁經常啦，舉辦記者會嘅民間記者會啊。香港人你哋好，我是民間記者會的發言人。首先好感激，加油加油加油
好感激咧，民陣俾呢個機會我哋喺元旦日同香港人講幾句説話。對香港人嚟講咧，我諗過去嘅一年咧，一定係非常之刻骨銘心。我哋團結一心，走過無數咁多嘅難關，但係同時一幕幕嘅腥風血雨、荒誕不義，太多嘅悲憤莫名，太多未了之事，我諗大家永遠都唔會忘記，係咪啊？歷盡艱辛，今日我哋終於嚟到2020年嘅1月1日。幾日之前咧，民間記者會進行咗一個我們的2019嘅年度回顧問卷調查。根據調查結果咧，大家估下香港人最嬲嘅係乜嘢？警察嘅暴力係香港人永遠揮之不去嘅噩夢。721，大家仲記唔記得？721，大家會唔會忘記？元朗武警時分白衣人恐怖襲擊。831，大家仲記唔記得？831，大家會唔會忘記？魔警進入太子站無差別咁樣攻擊香港市民。理工大學、中大嘅校園保衛戰，黑警濫用暴力肆意咁樣去攻擊我哋嘅學生，去對待殘害香港人嘅每一幕，大家會唔會忘記？一幕幕呢一啲咁痛苦嘅畫面，都將會永遠深深咁樣烙印喺香港人嘅心入面。721事發5個月，而家一個受調查嘅警員都冇。江永祥呢一個嘅畜生，近日回應事件嘅時候，仍然以一貫顛倒是非黑白嘅態度，諉過於人，企圖去攻擊我哋砌嘅反對聲音，以魔警之手遊論提出意見嘅市民。行政機關濫權濫暴，復香港時代革命是切實實需要實踐的目標，是我們終於寫下真正屬於香港歷史的第一章。廣播香港，廣播香港。在亂世入面，有很多無名的英雄誕生，除了剛剛張坤陽或者劉永康都講過，我們必須要感激勇武的手足之外，我們都要多謝很多在前線用不同身份去幫我們的人，例如將真相報導給大家的記者。除了記者之外，可以令我們無後顧之憂繼續向前衝的義務急救員，還有就是為義士提供律師服務，令他們可以繼續為香港出一分力，不需要擔心的星火同盟。在暴政尚未崩塌之前，不義尚未平反之前，我們都絕對不可以退後，我們每一個為香港曾經痛哭流涕的人，都絕對不可以忘記煲底之約。好，煲底之，煲底之。在香港的民主自由完全落實之前，我們可能要經歷再更加多的無眠夜，有更加多的痛苦，但是不緊要，因為面對再多好像中大、理大這樣的硬仗，香港人一樣可以撐得過。好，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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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使我們有機會會在我們的抗爭路上面對不同的挫敗，但是終究我們會贏得這一場的革命。很多人會覺得香港前線就沒辦法付出很多的東西，但事實上一張文宣、一個動作、一句打氣的說話，都已經是勇武手足最大的後盾。今天將會有很多新的工會設置街站，這樣加入工會對抗暴政，這八隻字就是你們今天遊行最大的任務。加入工會對抗暴政，加入工會對抗暴政，加入工會對抗暴政，加入工會對抗暴政。每一個
人的参与，每一声的呐喊都已经改变了整场运动的发展。香港人在最坏的时代早就成为了世界上最强悍最温柔的族群。今天是新的一年，很高兴仍然在街上可以见到大家，你们的身影和你们带来的旗帜、标语、横额，每一样东西都为香港的未来对世界重新定义香港。